各位網友，我呢一身服裝就係響漠河嗰陣時着嘅，戴對手套同埋呢件衣外套，可以睇下後邊。外套入邊各位網友，你哋好！我呢個視頻係介紹我用漠河嘅服裝設備。首先就係由襪開始啦，厚襪幾對啦，就兩對鞋，呢對平時着嘅，另外有一對咧，就喺雪地嗰度着嘅，呢度應該唔會太過滑嘅。呢對鞋咧，呢對雪鞋咧，有一次我又去好凍嘅地方，就着呢對鞋，就結果搭咗喺度，就喺當地就買咗呢對鞋，所以呢次咧就帶埋呢對鞋去，就防滑啦。跟住咧，就帶咗兩條褲去啫，只不過呢條普通嘅牛仔褲，同埋一條入邊有毛毛嘅褲，呢件好保暖嘅呢條褲。褲就係帶咗呢兩條啦。咁跟住咧，係啊，唔記得咗添，仲有呢一條。係長入邊嘅保暖褲，係非常有用嘅，建議各位要帶。到上身咧，我只不過係帶咗兩件呢啲好薄嘅毛衣去啫，另外一件就係好薄身嘅，着喺最入邊。因為凍嘅地方咧，一定要緊身，然後先至保暖嘅。到出邊咧有一件薄羽絨，呢件好薄嘅羽絨啊，都起到作用嘅呢件。但係咧出邊最主要就係呢件
外套大衣啦。我呢件咧就有毛毛喺入邊嘅，係好保暖嘅。而且呢件個出邊嘅料咧就係 Gore-Tex， 防風、防雨、防雪。呢件褸幫咗好大嘅忙，就算喺零下36度，我係着呢件同埋嗰件羽絨就可以啦。對於手套方面咧，戴咗對毛毛手套同埋一對普通嘅手套。呢對手套我係未用過嘅，唔需要用嘅，就呢度就可以啦。咁同埋戴咗頂帽，呢頂帽又係毛毛嘅，就係未用過，因為我件衫已經有風筒啦嘛。咁跟住就呢條圍巾啦，就係未用過嘅。點解帶去咧？因為聽講話零下40-50度，好凍嘅，以防萬一。但係都未用過。如果各位要去漠河嘅話咧，我自己就呢幾件衫就已經可以夠晒啦。忘記咗，仲有呢件羽絨背心。到零下40度左右嗰陣時，夜晚早上咧就要着佢啦。着咗佢就非常之保暖。去漠河咧係要去由哈爾濱轉車去嘅，要跟團去嘅。我去跟團嗰陣時，啲旅行社咧嗰啲人，啲職員都勸我唔好去。佢話我哋哈爾濱人都唔去。結果我堅持要去，但係就要簽一張叫合約啦，有咩事係唔負責嘅，要我簽去。原來響哈爾濱仲可以去海參崴嘅。我呢次跟團去漠河咧，就用咗1068蚊。但係如果去呢個海參崴4日，只需要1080蚊就得啦。但係好可惜，佢話我年紀太輕，一個人唔可以參加團去，所以就冇去到嘅。